Hello， 大家好，我係 Muse， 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喺部相機入邊一啲內置嘅一啲色彩風格設定，對於我哋影 RAW 檔其實有冇作用嘅咧？首先我想講嘅咧就係 Muse 喺過往10幾年嘅作品裏邊咧，喺我部相機入邊，其實係從來都冇任何嘅一啲風格設定喺裏邊嘅。我 prefer 嘅咧，全部都係正常或者標準就可以噶啦。到底你哋喺相機入邊設定咗啲嘢，係唔係入到去 Capture One 或者係 Lightroom 係咪都係冇晒嘅咧？我都唔可以完全肯定，因為咧我自己冇試過晒所有嘅相機。我近6、7年嘅時間咧，都係用緊 Sony 相機為主嘅。OK， 咁同埋就算我用緊都好啦，我冇用過入邊嘅一啲 picture profile 嘅。嗱，拍 video 又唔同，拍 video 我係有嘅。OK， 我用 S-Log3 嘅。喺 Sony 嘅 system 裏邊咧，影相就會有一個叫做 creative style。就會有啲 portraits 啊，例如 vivid 啊、黑白啊呢一啲俾你揀嘅。咁喺 video 嗰度咧有一個叫做 picture profile， 就 PP 1、2、3、4、5、6、7咁樣嘅。OK， 咁但係我諗有好多朋友咧其實搞唔清呢兩樣嘢。首先啊，本身係唔應該混淆咗一齊嘅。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呢一樣嘢啦。首先我自己咧就真係冇試勻晒 Canon 啊、Nikon 啊呢啲嘢，因為我過去6、7年嘅時間咧都係以 Sony 嘅相機為主嘅。咁所以今日咧我都係用一個 Sony 嘅相機同大家示範。至於大家自己用緊自己用富士又好、Nikon 又好、Canon 又好，任何牌子都好啦，我諗你自己 test 下。我而家嘅設定咧，我都係用連續光啊，即係話我係用現場光嘅。試下個快門再慢多少少。OK， 咁我3.5光圈影一張 ISO 1000。跟住咧我嗰個 creative style 咧係揀 standard 嘅先啊。第一個係 standard 嘅。對焦先 ，OK， 冇問題嘅。第二張啦，呢個係 PT 啊，應該係 portrait 啦。第三張 NT 應該係 natural 啦啩，或者 neutral 啦。再落 vivid 啦。嗱，我一路影咁多張咧，喺我個 Capture One 裏邊咧，你會見到其實係每一張都係冇分別嘅。OK， 咁即係話咧，我而家黑白又好 ，vivid 又好 ，natural 又好，portrait 又好 ，standard 又好，基本上咧喺個 RAW 檔入邊咧，其實係冇改變過嘅。咁我而家咧就費事掹張卡出嚟入落去，但係我先講俾大家聽，如果我真係唔係連線影，喺我部相機 preview 嘅時候咧，到底有定冇嘅咧？咁我試下 preview 一下俾大家睇下。其實喺我部相機 preview 咧係完全有晒咁多個嘅設定嘅結果喺度嘅。咁但係個 RAW 檔本身咧，其實並冇帶埋過去 Capture One， 尤其是 Capture One。Capture One 係冇辦法可以解讀得到Sony 嘅一啲設定嘅。咁但係如果入到 Lightroom 嘅話咧 ，Lightroom 係可以俾你再重新揀翻，記得係重新揀翻，佢唔係會認得翻俾你，係你要重新自己揀翻。OK， 我哋喺部相機度設定任何嘢都好啦。其實啊，如果我哋係影 RAW 嘅話，又或者我哋係連線咁樣擺入嚟影嘅話咧，其實我喺相機入邊設定乜嘢都冇分別嘅。但係如果我今次設定嘅唔係 creative style 咧 ，OK， 咁我而家入咗去 picture profile 裏邊咧，我就可以揀 PP 1、2、3、4、5、6、7咁樣揀啦。OK， 咁到底呢啲係咩嚟嘅咧？如果我是但揀一個，例如去到 PP 7咁樣啊，我望落去個畫面好似個差異好大啊。跟住我撳入去入邊睇下，你會發覺入邊咧嘅設定會多咗好多嘅，例如有啲 black level 啊、gamma 啊、black gamma 啊呢啲咁嘅嘢喺度啊 ，saturation 啊 ，OK， 你會見到咧呢一個 gamma 好緊要嘅
係揀咗 S-Log2。有玩 video 嘅朋友咧，就應該大概都會知道呢啲係 log，OK？S-Log 啊、C-Log 啊，咁啊唔同牌子嘅問題啫，OK？咁即係話咧，呢一個本身 for 你拍 video 用嘅，唔係俾你影相嘅。咁所以咧，佢就會有兩樣嘢，一個咧就叫做 Creative Style，俾你影相用嘅 ，OK？ 就算影咗相都好，入咗嚟都係冇啊嘛，係咪？咁但係如果我而家用緊嘅呢個係 for video 嘅一個 picture profile， 而有改變嘅咧，並唔係純粹改變顏色，係直情學改變佢嘅 gamma 啦。我諗成件事就會唔同晒噶啦。S-Log2 你可以睇下到底結果係點咯？點解黑咗咁多㗎？當個 picture profile 開着咗嘅時候咧，嗰個 creative look 即係 creative style 啦，就會自動 disable 咗㗎啦。咁即係話你用緊呢一個嘅時候咧，你就唔會再有頭先嗰啲 portrait 啊、vivid 啊，再唔會有呢啲嘢㗎啦。如果你用得 log 嘅話咧，通常個 ISO 一定提高嘅嚇，因為嗰個 base ISO 咧就會走咗去第二個位置。咁所以咧喺呢一度，我嘗試下真係當佢好似拍 video 咁樣，我就將個 ISO 提升，試下去到4000先啦，係咪4000 ？OK， 4000，試下影一張。左邊嗰張相咧就 ISO 1000，OK。右邊嗰張相咧就 ISO 4000，都唔夠佢光，橫掂都係啦，6400啦。嗱，而家咧我就一路 ISO 係咁加上去啊！但係你會發現咧，嗰種曝光增加嘅時候咧，嗰個感覺咧 contrast 望落去整個比例咧，又好似望落去又真係幾舒服喎！即係個中間高光位咧就唔會爆到好似咩都冇晒。坦白講，我真係唔係 expert，因為我自己冇嘗試過用呢個方法去影相嘅。但係我覺得呢個實驗咧係幾有趣嘅，大家係值得留意一下。左邊嗰張相咧，始終感覺都仲係光咗啲。我試下係咁以撳暗佢少少啦，望落去叫做兩張相望落去好似比較似啲咁啊。OK。咁我嘗試下咧做少少嘅比較啊，大家就咁驟眼睇咧，兩張相係有啲類似嘅。右邊嗰張咧好似就唔會有一啲高光爆咗咁樣，就好似好似我哋拍 S-Log 嗰個 concept 咁樣啊，即係個 dynamic range 好似闊啲喎咁樣。OK， 我哋就睇下，我哋一齊 zoom in 先睇下張相。嗱，我可以肯定嘅咧就係我而家我呢個畫面睇咧，我就會去睇得好清楚到底嗰個 sharpening 嘅嚇。咁但係就算我放咗去 YouTube 嗰度 4K 都好啦，大家可能睇咧會有多少差異啊？OK， 我而家就咁睇嘅話咧，冇落 picture profile 嗰張咧係 sharp 好多嘅。OK， 咁即係左邊嗰張咧係 sharp 好多嘅，右邊呢一張咧望落去好似係朦朦地嘅，眼耳口鼻都好似朦朦地嘅。OK。咁但係我試下慢慢又睇下啲頭髮啦。我哋望落去咧，右邊嗰張相咧，感覺咧就好似做咗一啲denoise 嘅感覺，就會令到啲位咧冇咁 sharp， 即係啲邊緣位冇咁 sharp。我哋所以望落去咧，成個人咧都好似做咗一啲即係減乾燥啊，係嘛？中文叫。咁我哋再就睇下嗰啲黑位係咪真係咁誇張啦？嗱，首先咧左邊嗰張相咧係1000 ISO 嘅啫 ，OK， 真係1000 ISO 嘅啫。我相信可以減到級都得嘅。咁但係右邊嗰張咧已經上到去6400嘅啦。坦白講咧，完全已經係離開咗我哋基本嗰個攝影嗰個 concept 嘅呢個 ISO 嘅表現。OK， 咁但係點都好，我哋就睇下佢個結果。我哋望下，的確咧喺右邊嗰個PP7，即係 S-Log2 嘅 default 呢個設定啊，我冇做一啲特別嘅設定喺裏邊嘅，因為入邊有好多咁嘅 black gamma 嗰啲嘢喺度噶嘛，係咪？我咩都冇搞佢噶啦。咁但係咧，的確喺佢個右手邊嗰張相嘅所有細節位裏邊咧，望落去全部都係啲 noise 係好細，我都唔可以叫嗰啲叫 noise 嘅嚇，因為呢一張係 print 出嚟噶嘛，係嘛？咁的確喺暗位望落去咧，的確係 smooth 好多嘅。當我哋改變 creative style、creative look，其實係
完全係接近係冇影響嘅，即係佢對裡面有冇0.幾影響我唔知啦。咁但係基本上一過咗落嚟，我哋用緊嘅 Lightroom 又好，我哋用緊 Capture One 都好啦，我哋喺個 RAW 檔咧，基本上佢冇影響到我哋個 RAW 檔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影嘅時候係轉咗做一個 Picture Profile， 係一個可能 video 嘅 Gamma 啦嚇，佢改變咗呢一樣嘢嘅時候咧，連我哋影相啊都會有改變嘅，亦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改變嚟嘅。無論係一個曝光嘅一個 concept 啊，因為佢成個 ISO 個曝光咧都已經改變咗噶啦。咁所以的確有啲朋友咧，可能係因為買一部相機翻嚟嘅時候，又走去試下呢樣試下嗰樣，開着咗個 picture profile 自己都唔知。可能佢本身其實平時都唔係拍 video 嘅，但係咧佢又嘗試下，又或者間唔中先拍一次 video，我又開咗佢，又或者得閒又試下呢個 picture profile。但係試完之後咧，你冇 turn off， 跟住你就會發現咧，咦，我影相嘅時候就直接套用咗呢個 picture profile 入去，其實個影響係極大嘅。千祈唔好問到底乜嘢係好咩唔好啦。我自己咧就真係冇嘗試過用呢個 picture profile 嚟影相，記錄咗喺我 RAW 度啦。OK， 咁我就一般嚟講，攝影師咧就係做翻攝影師正常嘅模式。OK， 咁但係我唔可以講呢一樣嘢叫做一定係啱定係一定係錯，但係可以提醒大家嘅咧，呢個 picture profile 一有改變，又或者你入邊叫做亂咁設定，你轉翻影相模式，繼續用緊呢個 picture profile 嘅話咧，真係影響非常之大，大家一定要小心啊。PP7， 今次我又喺佢個 detail 嗰度咧，又試下加7。好啦 ，PP7 加7。好啦，咁樣比較可能清楚啲啦嚇。OK， 用緊同一個 picture profile 啊，右邊嗰個咧就喺個 detail 嗰度咧就加咗7嘅。OK， 左邊嗰個就冇啦嚇。咁乍眼睇都真係唔覺有一啲即係極度顯著嘅一啲差異。因為我自己咧影相同拍片咧係用唔同嘅機嘅，但係可能係有啲攝影師咧係用緊同一部機去拍片同影相嘅。咁到底你影相同拍片，你嗰部機可唔可以分開做一啲設定嘅咧？到底你部相機可唔可以喺 video 嘅 mode 嘅時候先可以用得到某一啲設定？當你一轉翻去影相個 mode 嘅時候，會唔會就用翻影相嘅設定咧？好多相機係唔得㗎，好多相機其實係即係要自己轉過晒所有設定嘅。咁當然可能某一啲專業嘅相機咧就可以將呢兩樣嘢分開啦。我自己就冇試過啦。如果你真係中意 picture profile， 我覺得冇所謂嘅。只不過講俾你聽，當你個 gamma 一改變嘅時候咧，我哋就唔可以用翻一啲 standard嘅一啲 exposure 嘅 concept 嚇，因為佢成條 curve 啊，成個運算方式已經係唔同咗㗎啦。我用翻一張 neutral 自然嘅一個風格，加上呢個 PP7， OK， PP7 跟住再加7，大家可以睇得到啊。S-Log2 咧影咗出嚟嘅內容咧，的確望落去嗰個 noise 咧，好似係幼滑啲，咁但係左邊咧，我覺得係比較真實去呈現嗰啲內容，而右邊咧望落去咧係有少少個感覺係好似真係做咗 denoise 咁樣，所有光暗嗰個細節嘅對比咧，好似係完全 flat 晒嘅。咁對於攝影嚟講咧，我係咪一件好事咧？坦白講，當然唔係一件好事啦。我哋不如咧就直接上去12800嘅 ISO 影一張睇下嚟，跟住我哋又直接比較一下 neutral。OK， 右邊嗰張相咧12800 ISO 啊，左邊嗰張咧就係1000嘅 ISO。兩張相同時間都係一齊影光咗少少嘅。OK， 咁以 S-Log 嘅概念嘅話咧，去到12800理論上咧，佢嗰個控制 noise 嘅情況咧，應該係幾唔錯㗎。呢幅畫咧都擺咗一段時間，面上邊咧都有啲塵
我冇吹走佢啊。咁所以左手邊嗰個畫面咧，的確係有一啲塵粒喺上高嘅。而右邊嗰個咧，最有趣嘅就係，咦，佢連啲塵粒都冇埋喎，真係好似我做咗一啲 denoise， 即係嗰啲除塵嘅一啲effect 加咗落去咁樣啊。咁我哋最黑嘅位睇咗啦，我哋睇下一啲高光嘅位啊。細節 ，OK， 手指，當然啦，眼耳口鼻。咁但係咧，無可置疑噶啦，左手邊嗰張相咧，成個 sharpening 咧，望落去係好正常，好舒服，望落去係好 sharp 嘅。去到右邊嗰張，完全係一啲眼睫毛啊，嗰啲層次啊，嗰啲係已經係睇唔到㗎啦。喺呢隻右眼嗰度，大家已經可以完全睇得到，基本上係一啲細節嘅嘢，基本上都係冇晒。頭髮咧，頭髮蒙晒，左手邊嘅細節係全部出晒嚟嘅。所以咧，有時我哋並唔係純粹所有嘢想佢畫，想去冇 noise 就係最好咯。因為 video 係一個 motion 喺度喐緊，所以我覺得冇乜所謂。但係如果我哋影緊 still， 我哋影緊嘅係一啲硬照嘅話咧，我哋張相到底有幾 firm 有幾實咧？呢一樣嘢其實係幾緊要下嘅。所以如果你真係中意鬆郁蒙啊嗰啲冇乜所謂嘅，因為嗰種都係另外一種風格。基礎喺張相上邊，我哋有一個基本嘅影相嗰個標準唔去用，我哋無端端就用咗一啲 video 嘅標準嘅話擺咗落嚟咧，我覺得呢一張相係有啲怪怪地，亦都浪費咗嘅。因為就算我真係想做一啲 denoise 嘅話，其實我都後製去再用其他嘅方式去做就得啦，係咪？咁但係你睇下右邊嗰張相望落去，的確所有嘢望落去咧，一啲細節咧全部係蒙晒嘅。呢個係好重要嘅，因為正常我哋設定任何嘢咧都冇影響到我哋個 raw 噶嘛，係咪？我哋個 raw 係保留晒嘅。但係如果你改變咗呢個 gamma 嘅話咧，佢係會直接影響到你個 raw 檔嘅。呢個係非常之重要。至於好定係唔好，啱用定唔啱用咧，呢個我答你唔到，因為每一個人咧都可以選擇自己嘅方法去影。有啲人可能睇完之後，咦，幾好喎，啱用喎。但係好多朋友可能係因為唔知啦，又或者係試咗玩，但係就冇理過呢一樣嘢，最後影咗相出嚟咧，張都怪怪地。ISO 對我嚟講咧，其實並冇話好壞嘅，因為佢係喺適當嘅情況之下去用咁解嘅啫嘛。只要你用得恰當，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嘅 ISO。OK， 你冇理由話喺日光日白，真係喺正常嘅情況嘅曝光之下，你冇理由喺足夠嘅光之下去增加 ISO 噶嘛。除非你有另一個原因，例如你想增加你支閃光燈嘅力度嘅話，你咪用咯。咁但係你增加閃光燈嘅力度，你亦都會增加咗現場光嘅力度。咁呢一啲就係你影相嘅攝影師嘅需要一啲判斷啦。咁但係無緣無故，我用咗一個 picture style。OK， 一個 picture profile， 跟住咧就要去到用到成過萬嘅 ISO， 咁你可能拍 video 其實 OK 嘅，但係如果影相嘅話，喺咁嘅情況之下，點打燈啊？係嘛？其實係好大件事嘅。咁我就試下咧，喺呢個12800嘅 ISO 之下，去用呢一支 B10 喺呢一個咁暗嘅地方嗰度試下影一張相。首先我就係要收光圈。同埋 Q Ambient Light 就將我個快門咧壓光去到400先，撳一下睇下有冇嘢睇先。OK， 都係壓唔到噶啦，因為咧開到12800 ISO 喎。跟住咧我就收光圈，收到白光圈。都仲係咁光啊！收16啦，喺最後啦。好，16光圈冇啦，都係壓唔到個背景啊！我俾大家睇下個背景啦。都壓唔到個背景。OK， 唔好理啦。16光圈喎。好啦，12800，咁啊，到底我要用幾大嘅閃光燈呢？嗱，我呢個測光錶咧，最大嘅嗰個 ISO 咧，就最多都係得8000嘅啫。
OK， 13唔夠，再加多一級，18減少少。嗱，當佢18咧，佢8000 ISO 啦，我試下再加多少少啊！睇下嗱，20，佢顯示20光圈啊。跟住咧，當然就喺個 white balance 嗰度調校一下啦。OK， 去翻閃光燈嘅色溫。OK， 繼續都係 PP7。我哋又攞翻頭先嗰張咧 PP7 就加7。如果我用閃光燈嘅話咧，我要出力去到 5.2。12800 ISO 16光圈係唔 make sense 嘅事嚟嘅，呢一件事係會唔會咁樣影相咧？坦白講，會唔會咧？即係會唔會咁樣哇推高個 ISO， 跟住就呢一個 3.2， 跟住咧就係為咗要收光圈。咁真係唔想收咁細光圈，會唔會又走去好似拍 video 咁走去用 ND filter 咧？我諗影相嘅攝影師係唔會咁樣做咯。12800 ISO 加 F16 光圈，望落去成張相蒙晒，點搞啊？嗱，以免咧係對焦對唔好啊，我試下開翻個 model 嚟，我撳一張。嗱，以免對焦對唔好咧，我今次再影多張，大家會睇下，其實係冇分別嘅。我用翻一個正常嘅影相 concept 去撳多一張出嚟。今次我轉翻做一個正常嘅 mode 啦，我唔再用呢一啲 picture profile 啦 ，off 咗佢。OK， 上邊咧喺呢個 creative look 嗰度咧就係 neutral 嘅嚇。正常嘅 ，OK， 正常嘅，跟住咧我就將個 ISO 咧翻落去我哋影相嘅 base ISO 100，OK， 咁我呢張相咧 F8 就好啦 ，OK， 我測多一次光，咁我呢一個咧都係 bare head 就咁打落去嘅啫 ，OK， 測一次先。6.3，哇，9 ，OK， 8啦。而家 power 咧已經去到8.9啦。OK， 試下咁樣影一張。右邊嘅呢一張相咧就係用翻正常 ISO 100啦。8光圈嘅啫 ，OK。左邊嗰張相咧就用上12800嘅 ISO 啊，就用咗16光圈。咁佢嘅 picture style 咧就係用緊 PP7，OK。咁啊，亦都喺個 detail 嗰度加咗7噶啦。我哋大家都係用閃光燈去影緊前邊嘅呢一張作品 ，OK。大家睇翻。大家覺得再睇多次嘅話咧，你會睇下到底左邊嗰個 ISO 係咪真係咁正？而家有比較之下，你就會發現其實完全唔係嗰回事，因為我哋唔係拍 video， 亦都唔係會成日去用一啲連續光去影嘢，因為我哋拍 video 咧唔會用閃光燈。OK， 光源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嚟嘅。我哋其實頭先用緊呢一個60火嘅光照落去，其實係好有足夠嘅光照落去嘅，其實唔算係好差嘅。但係同我哋影相嘅 concept 完全係兩回事嚟㗎嘛。即係我哋會唔會去走去影相，跟住走去用一啲 video 嘅曝光 concept 又擺咗喺我哋影相上邊咧？正常情況之下係唔會咁樣做嘅。咁但係又的確嗰部相機原來係容許我哋咁樣做嘅喎，所以呢一下咧就真係有啲危險啦。我哋再慢慢再睇多一次呢張相嘅後邊嘅一啲細節，我諗大家心裏邊咧已經自己有答案啦。以後影相應該要點樣做，
拍 video 應該點樣做，自己選擇。下次再分享啦。大家好，我係 Muse Chan， 我係一位人像攝影師。喺過去嘅20年，我到過世界各地唔同嘅國家地區進行拍攝同埋攝影教學工作。喺 Muse Chan Portrait Fundamentals 網上課程裏邊，大家將會學習得到人像攝影嘅基礎知識、概念同埋攝影技巧。即係話呢個1/4會走咗我哋。好，試下個身出嚟多少少咧。係啦，嗱個身出嚟多少少嘅時候咧，個陰影。我亦都會同大家講解一下 Muse 對光線嘅一啲睇法、概念，同大家分享。希望大家都可以喺呢個網上課程裏邊得到更多嘅啟發。我哋喺實體課再見。